嗰次見到啲 friend 偷嘢，好似好好玩咁，又唔使錢喎，咁梗係羨慕啦。我咪貪刺激去偷下咯。初初都幾成功㗎，從來都未俾人發現過。跟住咪越偷越多咯。我仲以為次次都咁好彩，但其實唔係。依家諗返起真係好後悔，我唔應該貪一時嘅刺激，搞成我而家咁。